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心音旅社，我係霍遠。我係天佑。咁今日咧，我哋想講下關於元神宮呢一樣嘢喎。我想問咩叫元神宮咧？其實元神宮咧，其實係一間屋啦，所謂嘅，但係又唔係真係有間屋喺度存在嘅。嗱，個意思係講緊我哋用一間屋嘅形式去顯化，去代表你而家現實上嘅人生嘅各方面範疇咯。例如講緊係健康啊、愛情方面啊、財運啊、事業各方面嘅運勢啊，有冇嘢卡住啊，都係透過元神宮呢間屋嘅形式去代表顯化出嚟咯。咁元神宮入邊有咩㗎？有冇人住嘅？其實有冇人住啊？其實我睇過咁多間屋咧，係都有人住嘅。所謂嗰個人咧，就係你嘅靈魂咯。係啦。咁我有時會見到你嘅靈魂喺入邊係行嚟行去啊，或者多數喺一啲咩嘅地方度做緊啲乜嘢嘅。咁同埋9成9咧，都係對應翻你個真實嗰個人咧個行為模式㗎。現實上嗰個。咁其實元神宮入邊嗰啲物件係代表翻呢個我哋呢個現世係乜嘢咧？係代表乜嘢咧？其實嗱，譬如啦，咁我可以由個元神宮咧，通常佢個結構上咧就係有個花園啦，即係個大閘入去就有個花園。咁花園之後就有個間屋啦，間屋通常入邊有個廳嘅。咁啊廳之後有主人房啦，跟住仲會有廁所啊、廚房啊、書房啊。咁有啲有客房，有啲就有地牢啊、露台啊，或者甚至有啲係有啲好特別嘅結構。係有啲虛空中嘅線，好似楞住咗喺其他嘢度嘅，咁呢啲係特別情況先會出現嘅。咁之後都有機會會講係咩嚟嘅。咁但係今日可能我由個最簡單就講緊嗰個花園前花園嗰度講起先咯。屋外邊嘅係啦，屋外邊有前花園嘅。咁通常咧前花園有幾樣嘢嘅。嗱，第一啦就會有你嗰棵生命之樹啦，就代表住你個健康噶啦。通常都好鬼對應嘅。因為通常我睇元神宮，我就會係我個程序啦。就係請咗我自己本尊嗰個神明先啦，跟住之後再幫你去請，你會唔會有一啲指導靈、守護靈啊、守護神等等係願意係幫你去做呢個調整嘅咧？元神宮OK 啦，請晒啦。咁有時冇㗎，可能對方係咁，但係冇嘅都唔緊要嘅，係啦，咁都可以做到調整，因為我會請咗我自己本尊嗰邊嘅神先啊嘛。咁我想問一樣嘢就我自己可唔可以調嘅咧？係咪一定要請神先做到？其實自己嘅意思係用緊個意念咯。如果係你自己去調就，因為點解我會用請神嘅方式咧？第一係我見過好多調元神宮嘅情況，如果用意念去調整咧，係個反彈機率都幾大嘅。即係可能我呢一刻整到間屋好靚啦，哇！意念上將佢變到好似豪宅咁啦，但係維持得唔耐㗎，真係1、2日就有機會反彈㗎啦。咁其實只係你喺度講得衰啲，可以係緊自己咯。係啦，用個意念去調整。咁但係經過好多嘅實例咧，係證明係請神明去調咧，係維持得耐好多嘅。同埋即係我會相信神明佢哋係會知道其實係應該點樣幫你去調咯，而唔係我覺得應該要點樣去調咯。但係有冇啲例子？譬如你講緊花園有個生命之樹，咁樹粗啲又代表乜嘢？樹可能光禿禿又代表乜嘢？我曾經咧有一個幾特別嘅關於生命之樹嘅 case 嘅。咁我記得我嗰時咧入到去咧就見到佢棵樹係半枯萎嘅。嗱，即係佢上邊咧嗰個樹頂啊，佢基本上有2/3嘅葉啦，都係已經變晒枯黃，甚至落晒葉噶啦。咁啊剩翻一忽係靚仔嘅啫。咁我就話咁奇怪，枯萎到咁嘅樣嘅。嗱，正常嚟講，如果見到棵樹係咁樣咧，一係佢個人已經好弱好虛，即係都就快拜拜噶啦，係啦。咁但係咧又好奇怪地，佢個人咧就唔係話真係好弱雞㗎嚇。咁都係病病地㗎啦，但係未去到真係好弱。咁我就覺得咁奇怪，點解佢會出現呢個狀況咧？咁我就去感應翻對應翻究竟佢個頻率發生咩事啦，同呢棵樹之間嗰個關聯性啦，就發現咗咧棵樹後邊係有啲嘢黐住喺度嘅。咁嗰樣黐住嘅物品咧，你當係類似一個符咒咁嘅嘢啦，係啦。咁原來咧我就再追尋翻話呢個符咒係幾耐之前出現嘅咧？講緊都可能係佢好細個，可能10歲之前出現嘅一個符咒嚟嘅。咁就嗰個符咒嗰個頻率係顯示出咧，佢係不停咁吸住緊佢嘅能量嘅。即係類似係吸運啊，吸緊佢啲健康運啊咁嘅嘢，吸緊啲精氣神嗰類嘢咯。咁佢就話佢同我講翻啦，其實佢細個講緊係10歲之前咧開始啦，其實都比較容易病噶啦。都幾多病痛，同埋都入過院都好幾次嘅大病地，係啊，但係又死唔去嘅喎，又出翻嚟嘅。咁但係持續性嘅，總之個身體咧一路都好唔到，一路係滑落緊嘅。咁我就問佢啦，因為我大概見到道符係即係邊幾年出現嘅。咁我問佢嗰幾年有冇發生過啲咩特別事情啦？
咁佢就話佢淨係記得嗰陣時咧，佢阿媽就將佢啲時辰八字咧就俾咗一個唔知咩阿叔嘅人啦。咁嗰個阿叔嘅人咧就講話咧，其實可以幫你啲仔啊啲仔女咧就係祈個福咁樣，就叫佢俾啲時辰八字佢。但係其實嗰個阿叔咧係一個看更嚟嘅，即係佢間樓嘅看更嚟嘅。咁佢就咁樣，咁我嗰陣時嗰個阿媽咧就將啲時辰八字好啊，幫佢祈個福啦，咁就俾咗佢。咁但係咧自此之後咧，佢哋一家人嘅運勢咧全部一齊滑落得幾勁嘅。係啦，咁佢哋亦持續有入院啊，有唔同嘅情況發生咁樣咯。咁佢就講完呢單嘢之後，就對應翻啦，係有啲吸運嘅事情發生咗啦。由嗰陣時開始，係啦，咁所以見到棵樹都枯萎得幾勁下。咁但係我嘗試幫佢調啦，即係問咁，但係當然我唔會自己去調噶啦呢樣嘢。咁我就請神明去幫佢做，睇下可以做到啲乜啦。咁但係嗰陣時神明話最多可以幫佢係 cut 咗呢一樣嘢，即係佢因為持續性地係仲喺度影響緊佢啊嘛，可以幫佢切咗佢。即係唔再俾佢去影響啦，即係搣咗道符，係啦，類似你當係搣咗道符佢啦咁樣。咁但係俾人吸咗嘅嘢係冇得攞翻嘅，係啦。咁因為已經被吸取咗啦嘛，咁人哋唔肯還就唔肯還噶啦嘛，有啲嘢係咁冇得攞翻。但係至少佢唔會再不停咁虛耗緊你嘅時候，你咪有機會慢慢提升翻咯。係啦，咁嗰陣時我見到我請完神明嘅時候，係幫佢 cut 咗啦，搣咗道符啦，同埋就幫佢加強咗大概10% 嘅一個能量咯。係令到佢個健康即係容易啲去起翻啊！咁其實呢單 case 都有啲歷史下噶啦，講緊都1-2年前啊。咁所以但係之後其實佢有講翻嘅，至少佢話佢嗰1-2年咧，即係整完之後咧，佢冇乜病過，冇再成日入醫院，基本上佢話冇入過醫院啦。明白。係啦，咁同埋嗰個身體上係有啲位嘅健康係之前係 check 即係成日佢去啲 check 開噶嘛，都話啲指數嗰啲係穩定地好翻好多咁樣咯。所以以我理解，如果係棵樹係好粗壯、好茂盛嘅，即係證明好健康啦。正常嚟講係。係啦，倒翻轉即係光禿禿嘅，即係爭啲啦健康。係啦，但係咧又唔好以為一定齋粗壯就好喎，因為我通常我哋去睇嗱，你如果用肉眼睇一樣嘢嘅時候，棵樹幾靚啊，望落去好似好茂盛啊啲枝葉，但係如果我哋睇元神宮咧，我哋係除咗用靈視力咧，仲會用埋感應嘅。即係棵樹入邊仲要所謂嘅我哋個好似個 3D 眼咁樣啦 ，scanner 咁咧，睇埋棵樹嘅核心內部會唔會有其實佢唔夠營養咧？入邊會唔會俾蟲蛀咧？會唔會喺啲葉入邊窿窿罅罅有啲蟲喺度喐緊咧？咁呢啲位都要睇埋嘅，所以你就咁睇個殼覺得佢話粗壯喎、靚仔喎，唔代表佢一定健康咯。明白。同埋咧，因為其實都有單都得意嘅 case 嘅，咁嗰陣時咧我就睇到佢棵樹咧。望落幾靚喎，好似嗰啲松樹啊，叫做即係比較個頭咧比較大肥嗰啲咧。咁我就就咁齋望，好似幾健康咁樣啊。咁但係咧硬係咧就有個好古怪嘅感覺俾到我嘅。咁我就冇理由咁古怪嘅，啲齋睇嘅話係靚噶嘛。咁好啦，咁我就再感應得深啲，究竟棵樹係有冇啲咩古怪嘢啦。咁慢慢再睇深啲入去咧，發現棵樹中間係空心嘅。佢淨係得出邊係靚仔嘅咋，入邊係空心嘅。係得個殼變咗。係啦。咁我就入邊係冇嘢支撐嘅喎，同埋咧佢啲根咧即係嗱 ，OK， 你平時有啲樹咪見到啲樹根突咗出嚟嘅會，但係有啲樹根喺下邊泥土入邊噶嘛。咁嗰啲位咧我見到係哇，入邊係啲樹根原來係得個面嗰陣嘅啫喎，入邊係入唔到個泥土度。跟住咧我就再感應嘅時候我就問佢啦，你係咪天生咧免疫系統有問題，或者總之係個天生係有啲突發性，總之係令到個健康係。唔會一路咁好噶啦，即係一個天生嘅問題嚟嘅，因為個根部出現問題，係啊，同埋佢個樹空心咧，即係代表佢入邊嘅循環系統啊、免疫系統嗰啲咧都會受阻嘅。咁 OK，咁佢就話原來咧佢出世嘅時候咧就已經係有一啲基因突變嘅問題咧，令到佢係比一般人係弱好多嘅個免疫系統，係啦。但係你就咁睇佢人咧，你又唔覺得佢好病㗎。但係原來佢係總之佢比一般人係容易病好多啦。係啦，就算係佢同埋一病起上嚟就可以好嚴重化得好勁嗰種咯。係啊，咁但係呢一種調整咧，因為佢係先天性啊，咁所以嗰陣時我去請神去幫佢調呢棵樹嘅時候咧，其實最多可以幫到佢大概2-3成嘅。係因為好多時候咧呢啲我哋調元神宮咧都會牽涉到因果業力嘅嘢㗎。所以我哋即係我所做啦個方法啦，我唔會夾硬地幫佢調到100% 嘅，因為我咁樣做咧我就食好多嘢㗎啦。係啦，我只會請神明 ，OK， 今次可以幫佢調到20-30% 係一個平衡嘅位啦，咁樣就幫佢做咯。
咁嗱個顯化就係棵樹嘅樹根開始生翻深啲啦，同埋個心嗰度開始雖然佢仲係空窿啊，但係佢多咗一啲凌空嘅一啲嘅嗰啲叫咩啊脈絡啊，係令到佢供養個養分。咁呢個係已經係所謂嗰陣時可以幫佢做到最大嘅幅度調整嚟㗎啦。盡晒力啊！係啊，盡晒力啊！咁但係咁佢之後有同我講翻嘅，就係佢話佢難得有一次咧，佢病咗，但係冇變大病。因為佢話咧，佢慣性㗎啦，佢每一次咧一舐過一種病咧，佢就會基本上一定入院啊，瞓翻2、3日咁樣嘅。但係佢話嗰次竟然係唔需要入院地自己好翻，咁所以佢覺得都係有一個改善喺度嘅。明白。我想問，如果除咗花園有樹之外，仲有咩嘢可以睇到咧？其實嗱，花園除咗生命之樹啦，仲有嗰個我哋叫荷花池嘅嘢嘅。咁有啲人係蓮花池、荷花池，總之係嗰個池啦，係啦。咁通常嗰個池咧，如果係我嚟講啊，會係代表嗰個淨化嘅程度啊，嗰個人嘅潔淨啊、淨化嘅程度，係啦。咁咧好得意嘅，通常一般情況入到去咧，嗰個池都唔會話太污糟、太樣衰嘅，但係又唔會話100% run 得好靚嘅，大部分情況都，即係講緊嗱，如果呢啲情況咪即係大致上都係講緊嗰個人佢有一啲屎雜念啦，就唔係好識去排負咁樣啦，但係只要佢其實我覺得咧，我睇到佢有90% 嘅 run 緊嘅一個排負嘅程度，識得排負嘅其實都 OK 㗎啦，係啦。但係我見過一啲比較極端啲嘅 case 就係一見到個荷花池咧，樖花係枯萎咗啦，之餘咧佢入邊係生晒啲蚊滋啊、蟲卵啊，勁核突咁咧，即係漚晒躝藤咁樣咧個荷花池。跟住我見到如果對應翻現實咧，就係佢嗰個排負嘅程度得翻10%啫，個機能係啦。咁如果我好實在咁，我同嗰個人講咧，就係話基本上你入邊咧應該積壓咗好多嘅負能量喺度，即係唔理係你自己諗嘅嘢而形成啦，或者係外來嘅嘢啦，咁通常都係自己諗唔通嘅。積壓咗都我見到有4、5年嘅，係啦，同埋都有個嗰個程度啊，都高啊，係已經係過晒個臨界點。基本上咧。我都嗰陣時同佢講，其實你有冇去見過一啲心理醫生啊，或者去睇過醫生係關於一啲精神科嘅嘢㗎咁樣啦，即係講得比較婉轉啲啦。咁啊，佢就好直接同我講，其實佢係有抑鬱症嘅，都嚴重嘅，係啦。咁佢話都醫咗好多年㗎啦，呢一樣嘢佢一路都解唔到啊，有啲問題諗唔通啊。係啦。咁其實所以個荷花池其實可以顯示到佢入邊係積壓咗好多負能量而唔識排走嘅。所以荷花池係主要係講緊個精神上面。精神上個抑壓啊，如果你話係嗰個外來嘅負能量嘅，其實就唔係太關事嘅，係講緊你個心理層面上嘅嗰個負能量。係啦。咁啊嗰陣時呢單 case 我記得係都好肯幫啊神明，因為呢個人咧佢係好誠心去信仰佢嘅宗教嘅。係啦。咁佢係但係佢成日係自己好多嘢諗唔通啫。但我記得嗰陣時咧，幫佢即係我自己請完我邊啦神明啦，一幫佢請嘅時候咧，佢嗰邊係好多大天使同埋有一道好勁嘅光係落咗嚟嘅。咁我就咦係西方嗰邊嘅神明嚟㗎，但係我就睇唔到啦係咩啦，因為太大啦個光實在。咁 OK，咁但係請佢哋去幫忙佢去調整嘅時候咧，嗰陣時佢哋係幫到最少50%幫佢整翻個荷花池整翻靚佢嘅。咁個影像就係變翻係樖花係突然間即刻生翻晒出嚟啦。跟住個池就抹走晒啲核突蟲卵啊，啲躝藤仲有啲黐喺度嘅，但係啲蟲卵冇咗，同埋佢有個排污渠咁嘅嘢咧就通翻啦 ，run 翻啊，可以。咁我話都爭好遠喎個樣。咁佢嗰陣時咧，咁我話變咗咁嘅樣，咁其實你現實中應該會有啲改變嘅，個諗法上或者有啲嘢會釋放到。咁佢當下嗰一刻梗係唔覺有啲咩好大嘅反應啦，係咪先？咁但係佢因為佢 keep 住都要睇心理醫生嘅，去或者食住藥咁樣去搞佢個病噶嘛。咁佢就之後有同我講翻咧，醫生同佢嘅診斷係佢可以減劑量啦個藥，係啦，話佢嘅情況好咗好多。佢自己唔覺嘅，有時好搞笑嘅，佢自己唔覺佢自己諗嘢咧係冇再咁負面同埋咁唔開心嘅，但係即係經過醫生診斷佢係好咗好多咯個情況。咁除咗呢個樹啊、荷花池啊，出邊仲有啲乜嘢咧？嗱，出邊咧仲有基本上就雜草、垃圾係啦。雜草垃圾，咁呢一樣嘢基本上都係講緊你嘅人多唔多一啲舊有嘅嘢唔捨得去放下啦，會唔會係成日都諗好多無聊嘢就係嗰啲咁嘅雜草啦？咁但係呢啲就唔係話得太重要嘅嘢嚟嘅，係但係基本上都可以調整到嘅，即係令到你個念去慢慢放下到嘅有啲嘢係。咁出邊基本上都係大概呢啲嘢。嗱，大致上係呢啲，當然啦
基本上每睇一個元神宮咧，都總有啲特別嘢發生嘅。即係我見過係有冤親債主係扮一個嗰個叫做咩啊，瀡滑梯仔咁樣嘅玩具啦。咁戲劇係啊，好搞笑嘅。我係記得我係咁靚嘅，你個元神宮有個瀡滑梯仔喺度喎，好似有小朋友玩咁樣喎。咁但係嗱，當然眼凝視力望落去係瀡滑梯啦，但係一個感應咧就哇怪怪的嘅呢嚿嘢，即係總係硬係覺得佢發出嚟嘅頻率咧係古怪嘅。因為好啦，我再感應真啲嘅時候，係啲冤親債主嚟嘅喎。係啊，佢哋係其實佢又唔係話真係想喺度係影響你嘅，只係佢哋同你嗰個牽引未完咧，佢就得喺度咁就求其顯化啲嘢出嚟。係啦，咁其實佢影響佢啲乜咧？因為佢喺個花園度啊。係。咁所以嗱，花園基本上都係講緊一個健康層面上嘅嘢㗎嘛，精神健康好，身體健康好。係。咁所以其實佢多咗一嚿咁嘅嘢喺度咧，我嗰陣時就睇到對佢嘅影響係，佢會有時係放唔低自己一啲嘅觀念，容易轉牛角尖，同埋會成日都覺得係突然之間就好唔開心，但係又唔知做乜，跟住但係轉個頭又冇嘢嘅，即係有種同埋會有種孤獨感存在咯，咁就令到有呢啲咁樣嘅嘢出現咯。呢個比較得意啲嘅，我覺得，因為仲有冇其他咧？除咗呢個？有啊，仲有一個又係搞笑㗎。我記得我見過佢嗰個花園咧係有個地窿㗎。係啦，因為通常我睇完睇完啲正常大嚿嘢啦，即係正常會有嘅嘢之後咧，我就一次過去睇感應成個花園有冇啲古怪嘅感覺嘅。咁好啦，咁又見到，喂，點硬係仲有啲怪怪啲，但係就咁望咧，平面望冇嘢嘅喎。咁我係高空望落去又冇嘢喎。起又似你，咁我唯有就即係再用成個感應去感應咧，喺個地底度有嘢。咁咧原來咧喺樖樹附近咧就有個地窿。咁嗰個地窿咧俾啲嘢遮鬼住嘅。OK， 咁一望落個地窿咧，望到好深嘅時候咧，就有條蛇喺度嘅。其實都係冤親系列嘅嘢嚟嘅，但係佢匿得好鬼埋咁解啫。係啦。咁嗰陣時我哇匿得咁鬼埋死啦，又挖咗嚿嘢出嚟添，會唔會唔處理得㗎咁樣？咁但係既然係因為係神明指引我去睇嗰個位㗎嘛，咁睇得就可以處理。係睇得就處理得㗎啦嘛，我嗰邊係。OK，咁我話唉又咩嚟㗎呢條蛇係？咁咧原來佢係咧大概4-5年前度咧喺佢嘅元神宮度出現嘅。咁就係閒時會睺，即係冇乜人知嘅時候咧，就會攣出嚟咧，就喺度整爛佢棵樹。哦，生命之樹。係整爛佢棵生命之樹。跟住就冇乜嘢做，又匿翻個窿度㗎啦。哇！係啦，咁我見過有幾個情況就，佢好似大概唔知2年幾前係上個棵樹度係咬爛咗好多嘅枝節喎咁樣，咁但係之後修復翻嘅。我問佢2年幾前有冇發生過啲咩事啊？咁佢就話咧嗰陣時佢入咗院係做咗一個大手術咁樣嘅。我話原來嗰陣時都已經有啲嘢出現咗，都咬完啦。不過康復翻嘅啦，我見到棵樹樣已經。咁但係我話條蛇仲喺度喎，即係都仲有啲隱憂喺度喎會。咁我就睇下嘗試請神明可以點樣去調整呢一樣嘢啦。其實好好喎，呢個咧因為佢係我諗佢都做咗好多嘅善念，同埋轉咗好多個善念出嚟啊。係啊，所以佢嗰陣時一條咧。神明係願意幫佢咧，係度化嗰條咁嘅蛇嘅個冤親債主。係因為同埋佢講真，佢個怨氣咧都刪減咗唔少㗎啦。佢都唔係成日出動㗎啦，條蛇都即係要報仇都報咗幾鑊㗎啦。我見佢都係啦，咁所以嗰陣時都度化咗佢而送走咗，就填翻個窿咁樣咯。係啊，咁嗰次之後，佢話佢去即係有時去覆診嗰啲，其實都冇乜惡化嘢嘅出現啦，亦都冇新增嘅嘢出現咯。咁暫時健康都唔錯 ，very good 咁樣咯，就係。咁我哋今集講住咁多先啦。如果大家對元神宮有啲咩嘅興趣或者提問咧，都可以留言俾我哋知㗎。咁我哋下一集咧會繼續元神宮講多啲入邊嘅結構同埋代表你現實上嘅狀況嘅。好啦，拜拜。拜拜。